盲盒啊！好睇喎！哇，係喎，好睇啊！大明星嚟啦！哦，好得意啊！哇，第一次見到咁近嘅，先知啲檸檬汁落去，咁佢仲有隔離仲有醬汁㗎，下邊仲有啲蔬菜㗎，好健康呢個，咁又可以滿足到一下想食啲沙甸羊扒，到都要食羊。好腍啊！好腍喎，係喎，好腍喎，真係。好腍喎！個羊扒幾錢啊？50蚊。呢個抵食啊！啲熱嘅時候咧，你冇可能攞個手拎嘅就。咁但係嗰個鉗會唔會膠？會唔會溶㗎？會吧。你睇下嗰啲字喎，但係後邊英文嚟喎，咪英文都好啦，荷蘭文啊。乜文都有啊。各位觀眾，今日我哋一家三口啊去一個地方，就去黃村，大家應該未聽過呢個名啊，未見過我嚟呢度拍影片啊黃村睇大灣雞嘅，因為個女咧想睇大灣雞，咁其實我都想嘅。咁大灣雞係乜嘢咧？科普一下先啦，就係15屆全運會係嘛？啱啱過去嘅全運會，大灣區全運會嘅吉祥物。咁啊，最初咧佢就原先個造型係一個海豚嚟㗎，係兩隻粉紅色一隻白色嘅。咁設計師咧都話嗰個其實係一個海豚嚟㗎。咁啊，慢慢久而久之咧，因為佢嗰個吉祥物扮演者比較好動啊，比較抵死啊，咁咧就開始呢啲人咧就話佢係隻雞啦，佢啲動作好搞笑嘅。咁啊，最尾咧竟然變成咗大灣區嘅頂流啊，賣出咗好多好多，甚至乎有部分台灣人啊，喺海外嘅華僑啊，見到咧都覺得佢好可愛嘅。咁啊，市政府有見及此咧，就喺呢度搞咗個公園，叫大灣雞公園啊。咁啊，官方都直頭叫佢大灣雞添。更搞笑嘅係咧，最初咧設計者咧都猛咁喺度講話，其實唔係雞嚟嘅，真係一條海豚嚟嘅，因為海豚係我哋大灣區嘅一個代表嚟㗎嘛。咁但係久而久之咧，因為實在太紅啦，設計師都話雞啊雞咁，因為廣州人中意雞啊嘛。呢度咧就係黃村啦。咁點解會擺喺呢度咧？因為嗰個體育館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開幕式嘅博物館嗰個體育館嚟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廣東省咧就好慳錢嘅，唔係講反話啦嚇。應慳則慳，咁起咗呢個會場，應該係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9運會嘅時候咧就已經用過一次㗎。咁啊而家翻新翻佢繼續用，應該係何鏡堂院士設計師設計嘅。咁啊上邊嗰個飄空嗰個設計咧係好新㗎。呢個叫廣東奧林匹克體育中心。我哋幻想一下，如果廣州或者叫大灣區真係有幸可以舉行到世界盃嘅話咧，應該佢都有份嘅。不過據說而家先搞咗亞洲盃先係啦。重點就係前邊呢個啦。咁我其實已經見到啦。當時咧，除咗大灣雞最火爆、最受人歡迎以外咧，仲有嗰條鰲魚。嗰條鰲魚咧係嚟自番禺嗰個祠堂上邊嗰個吉祥物㗎。剛好呢幾日開放嘅原因就係因為放假嘅啲小朋友，所以好多小朋友跑嚟跑去。同埋見到條鰲魚真係嗰條啊，就係嗰個咧運去深圳咧半路爛咗，跟住用唔到送翻嚟嗰個咯。係啊，送去路上爛咗。我哋成日講話嗰啲神獸咧唔想去咁遠嘅，咁啊廣州唔願意離開啊，所以半路就爛咗，搞到深圳嗰個閉幕式咧用唔到。咁啊呢個就諗住去撐場，道聽途說嘅啫嚇。我哋嗰日去燈光節都見到啊，上次同老婆去睇燈光節，不過日嚟到好遠好遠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嚟呢度咧就刺激啦。我係4點鐘出發，佢哋4點半出發，個幾鐘頭坐地鐵先至嚟得到嘅。唔係我中間等咗，你當我1個鐘啦嚇。咁同埋以前咧仲喺新塘偶爾去新塘開下會啊，舊廠嗰邊咧新廠嗰邊咧，坐車去到外邊廣園快速路落車，咁喺呢度再駁地鐵翻屋企嘅，好精彩嘅。
前邊嗰條路車來車往就係大名鼎鼎嘅廣園快速路啊！咁佢係唔使錢嘅，所以車特別多，貨車亦都特別多㗎，好刺激㗎！好多人話咧，如果但凡你開車可以挑戰到呢條路咧，咁啊 pass 㗎啦。咁多啦，官方都叫佢大灣雞，就係大灣雞。見到好大嗰兩隻啊！更有趣嘅係咧，咁啊設計師咧就頭髮比較少啦，可能即係聰明嗰啲人都係咁啦嚇。咁咧，咁啊大灣雞咁啱咧，又係頭髮比較少㗎。人都話咧，設計師其實就係模仿自己嘅頭型設計出嚟，但係由於實在紅到不得之了啊，無論係票房也好啦，受歡迎程度也好啦，咁啊設計師都冇乜意見啊。你話係咩就咩啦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哋係之前係有 book 咗飛㗎啦，喺嗰度驗票。主題公園啊，係啊，但係免費㗎噃，嚇，咁啊預約就得㗎啦嚇。小朋友啊、大人見到都開心啊！呢個就係大灣雞啊！呢個會唔會最大嘅大灣雞啊？似唔似海豚咧？有冇嗰啲識喐？其實咧，由舊年嘅農曆新年花市已經開始見到個身影㗎啦。我當時又冇咁搞怪，冇咁百厭啊，所以咧就未有人知啊。後來又喺度跳舞咁啊，好多人知道佢。等陣都會見到佢跳舞嘅，係要買啲紀念品㗎喎，嚇，賣手信嘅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咧就等緊6點半有一場演出㗎，咁啊佢哋會出嚟跳舞嘅。因為其實咧而家已經5點半㗎，即係等陣都會開燈㗎。嗰入邊全部都係雞啊！哦。咁同埋今日係應該係第2日開始，第一日添，真係犀利嚟。有啲水壺賣，有啲公仔賣，咁我睇下都要交低啲錢先得啦。之前都冇買過，呢個唔要買，買咩？69，佢係一個公仔啊。呢個係旋轉嗰隻㗎。哦，即係喐嘅。佢都唔知睇過幾多次啦。滿38就送福字貼一個，88就送個紅包。嗰個係咪金㗎？呢個係茄金啫係嘛？唔知啊，我唔知啊。中國、廣東、香港、澳門啊嘛，2025真係仲好多人買嘅喎。哦，嗰個得人中意係嘛？哦，後邊嗰個獅子頭嗰個得意啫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揀翻個啦。定係盲盒嚟㗎？嗰個係盲盒嚟㗎係嘛？係啊，下邊個盲盒嚟嘅，79蚊。抽嘅喎。我覺得盲盒呢邊呢個好睇啦。不過你中意啊嚇，你揀。哦。超級多人喎，有啲盲盒，有啲係睇到裏邊係啲咩公仔嚟嘅，好似呢個咁整獅頭都好得意啊！我呢個殘奧嘅，阿已經走咗去俾錢啦，咁啊俾錢。仲有冇其他買？呢叫乜嘢？標哦，嗰啲夠鐘收工，即係啲廣州人又係最緊要收工啦。仲有好多金牌添喎佢。而家平咗，打咗8折啦。7蚊啦而家。哦。79而家。佢係會有呢幾個公仔嘅，呢6個盲盒。咁我哋會抽到邊個咧？你啊開估。應該係對聯嚟嘅。邊個最稀有咧？係啲對聯。不過其實都冇乜所謂。如果俾我揀，我想獅子頭嗰個咯。呢啲全部都係獅子頭。係嘛？我係喎，全部都係獅子頭。哦，開啦。係咩色㗎？佢呢度有個公仔藍色，同你襯翻一樣。你藍色好睇喎嗱。係啦，同你襯翻啦今日。一樣啊。佢呢個係趙子龍啊，呢個左下角呢個。唔係，佢係呢個。係咩？哦，貂蟬。哇！之前呢個啊，啲人啊排隊排到咩咁啊？咁犀利嘅咩貂蟬？搶啊！哦係喎，紫色㗎。三角醒獅啊嘛。盲盒啊。好睇喎。哇！係喎。好睇啊！俾我睇下。灣雞 souvenir 咧，最開始出名就係呢個，好多人追住買炒，有冇我？甚至炒啊，炒到去唔知幾百蚊㗎，就係呢個三角呢個公仔啊！
咁啊，後來咧就仲有到個書包啊，個書包都係供不應求，好渴市嘅。書包你都買？啊，個書包就實用性啲啦嚇。啊，呢個都得意。哇！再幹。好多隻眼喎佢。呢個係咪廣東嘅人手一隻？你唔使錢嘅嘢先係最貴，入門啊唔使錢係嘛？個個都要買翻啲酒，真係識做生意啊！即係仲有機動遊戲嘅。哦，大灣雞騎住呢個鰻魚咁喎，鰻魚係好似條龍啊！我哋睇鰻魚啊，不如。哇，今年馬年添喎，大灣雞騎馬係啊！接落嚟咧，仲有啲集市添，懷集味道，非遺糖畫。呢度咧仲有地方坐住可以喺度食下嘢咁嘅。搞啲咩咧？呢度賣葛根粉，呢個糖畫就係畫嗰啲。咁仲有冰糖葫蘆係士多啤梨，呢啲都冇乜興趣㗎啦嚇。仲有水果炒酸奶、蝦肉串呢啲都冇乜興趣，好老實講啊嚇。係啊，真係冇乜必要咯。即係真係中意食呢啲，寧願搭車去翻車陂食好過啦。同埋前面好嘈啊，我唔講嘢住啦。繼續行，繼續有得食喎。呢個係賣咩㗎？呢個賣咖啡嘅黑糖牛魚嗰啲，咁多人圍住嘅咧？點解咧？原來賣緊雞蛋仔，個個喺度睇緊雞蛋仔，就但係真香咯。全場咧，如果真係要買嘢食咧，呢個咯我係會揀。條鰻魚喺嗰度，咁仲有好多攤位開緊嘅。我係賣咖啡嘅，同埋熱狗腸。哦，狗不理熱狗。呢個係咩動物？呢個係咩動物啊？卡皮巴拉。哦，卡皮巴拉，即係水豚。佢係啊，成日俾嗰隻鴨食。哦，俾隻鴨蝦嘅係嘛？仲有腸仔添。馬上就得啦。喂，呢個幾好喎。仲有咖啡，美式漢堡29。啊，咁似我上次食過嗰個漢堡包嘅，唔係呢間。係賣冬蔭功雞肉卷，都幾好啊！搞埋呢啲，嗱你係面頭嗰啲檔就不必啦。嗰啲大魷魚嗰啲，呢幾個可以哦嚟啦，大明星嚟啦！哦，好得意啊！哇！第一次見到咁近嘅，佢咁樣行過去。呢度仲有一隻。有一隻添。哇！好大個頭啊佢。嗱，同阿妹妹玩，仲有好多嚟緊咯喎！哎呀，我仲喺度搞怪，擺隻姿勢添，有個寶果跟住佢嘅。嗱，啲小朋友見到呢啲最興奮嘅，最開心嘅。佢摁下咁行嘅喎。成班追。仲有好多啊！跟出嚟跳舞咯喎！嚇，度已經喺度好多喺度巡遊緊啦。行埋去影相啊！好開心啲小朋友。哦，小妹妹想知道佢裏邊嗰個係邊個？因為其實佢哋以前咧就係啲大學生嚟嘅，唔係嗰個武術團嗰啲小朋友嚟嘅。咁啊而家好似係雜技團嗰啲小朋友咯。啊，咁樣影相添喎！哎呀，哇，開心到不得了啦！今次。哇！小朋友真開心，佢隻腳好短嘅。佢裏邊係一個小朋友攞隻手托住個頭嘅，佢嗰叫有個背心咁樣嘅，係我都係第一次咁近距離見到。好似見到劉德華同埋黎明咁喎嚇。佢有工作人員帶住佢嘅，咁同埋佢哋會打交嘅，真係唔錯。應該出嚟買啲小食啦，可能雞窩呢個係賣飲品嘅，嗰度仲有一個遊樂場嘅，俾啲小朋友玩瀡滑梯嘅咯。呢度仲有馬戲睇啊，個劇場。
有劇場添，最緊要有得食廣州人。我哋前面睇表演，喺度跳緊舞啦。個運動會已經閉咗幕足足1個月㗎啦，都仲係咁高嘅流量啊嚇！嗰啲小朋友睇到非常開心，同埋個個喺度影緊佢哋相，喺度跳舞啊！我哋都逼唔到埋去，升飛機都係助興啊！其實係咁嘅，廣園快速路經常都有架直升飛機喺度飛嚟飛去㗎。佢要監察嗰啲路啊，有咩事情啊嘛，係仲要係2部啊！嗱，嗰度一個，嗰度一個。咁近㗎，咁長嘅路咧就會用直升飛機咯。咁啊，如果係嗰啲內環路咧，長期啊喺西村有個位咧，佢上邊有架無人機擺住喺度嘅。我哋過嚟呢度睇下，呢個好古惑嘅，佢會剝濕你個頭，佢個名叫，呢個係跳舞嘅，佢俾人打崩咗個頭啊！哦，嗰個剝濕咗佢個頭啊！竟然呢度咧仲有旋轉木馬玩啊！又同大灣雞一齊玩旋轉木馬咯。嗰邊仲喺度跳緊舞，邊咧仲有2架飛機飛緊過嚟喎。佢哋係喺度做咩咧？佢哋喺度表演啊！飛緊過嚟呢邊喎，犀利！先頭已經飛咗2架走㗎咯喎。哇！全部走晒出嚟，定係訓練咧？學緊佢唔係擺個公仔喺度嘅喎，佢等陣真係會走落嚟嘅喎，係嘛？佢有工作人員陪住嘅喎。係啊，識喐㗎，好開心。嗰啲小朋友喺度排住隊，佢喺上邊係表演緊。客人係唔可以上去住，依家係。呢個項目叫做馬上有轉雞，20蚊一位。好呆啊！我哋係睇到鰲魚啦，呢個主題公園唔單止大灣雞嘅，不過咧佢唔着燈啊，但係都仲係升起嘅喎，佢應該係點咧？應該冇支架嘅喎，佢即係尾都已經耷晒。係啊，呢啲唔曬得嘅，一曬咗冇辦法㗎啦。鰲魚咧係龍頭就魚身嘅一種神獸嚟嘅。咁話說咧，九龍生子咁咧，名為呢2個字我唔識讀啊，我打喺屏幕嗰度。有一種最流傳得最廣嘅説法嘅咧，就係鯉魚躍過龍門之後咧，咪吞咗個龍珠咧，就會變成咁嘅樣噶啦。龍頭魚身嘅鰲魚，咁犀利㗎噃！我哋廣州啊，番禺啊，沙涌村啊，呢種咧就係一種專門嘅技藝做鰲魚㗎。佢仲會攞住條鰲魚嚟跳舞啊，叫做好似叫魚燈舞啊，我唔記得個名啱唔啱啦。咁啊，係一種好傳統嘅表演方式嚟嘅，係幾有神氣嘅。呢條係巨型啊！有機會都可以嗰度睇下先啦，坐地鐵都去到㗎啦。係咯，嗱嗰時睇唔到，而家睇到。係啊，而家咁近睇到，其實都着咗燈會靚好多。佢應該係會着燈嘅，下邊咁多燈㗎。哇！一着燈啊不得了喎。嗱嗰時睇唔到，而家睇下咯。係啊，真係個龍頭嚟㗎，龍頭魚身啊。過嚟呢邊睇下咯。係遠離市區，不過咁咯，呢度坐地鐵好方便㗎啫喎。呢度係屬於4號線，係咪4號線啊？係4號線。轉咗咩線？冇錯，我哋係啊，冇錯，4號線，5號線轉4號線。嗰度係呢度嘅，咁4號線可以駁翻落去8號線過去海珠區嘅，咁8號線就可以去得到陳家祠，係陳家祠，冇錯，陳家祠。唉，我哋都諗唔到邊條打。要諗好耐先得嘅，再唔記得啊，連自己屋企嗰條線一路行過邊度都唔記得嘅啦。
淨係知而家仲記得附近嗰條線1號線、1號線、2號線、2號線都開始唔記得㗎啦。呢度睇下啦。係咯。夜晚會再靚啲㗎，夜晚會再靚啲。嗰個尾啊，耷咗啲咯。係個尾耷咗落嚟因為你要咯。衝翻啲氮氣上去。係咪氮氣啊？唔係氮氣係。氦氣，但我唔識㗎嚇。氦氣啊，氦氣。氦氣哦。我咁大條啊，運去深圳梗係爛啦。佢要接好佢，收埋佢先得嘅。佢邊有啲嗰啲竹啊，咁樣支撐住佢嘅應該係。咧仲有種説法就叫獨佔鰲頭。咁啊，大家如果中文比較熟悉嘅，應該都聽過呢個詞語，即係最叻嗰個啦嚇，就中咗科舉，冇錯。咁啊，個鰲頭相傳咧就係呢個啦，鰲頭係。攞嚟鎮宅㗎。嗯。如果你想買嗰啲陶瓷嗰啲石灣嗰邊嗰度好靚啊，有啲。係。石灣。攞嚟鎮宅非常好。攞嚟鎮宅啊。嗯，眼神好生動啊！嗱，對面咪體育係啊，奧體我哋通常會叫做廣東省奧林匹克體育場。呢個地方咧就叫黃村，黃色嘅黃。廣州嘅東邊嘅，再去嘅話咧就會去到增城㗎啦。啊咁啊喺度揸車。如果通常我哋去東莞啊慳錢啲嘅，唔上高速路咧，就行呢度，一路去到咧就東莞啦。我講啊，就係麻涌啊，即係嗰度食肉丸嗰度啊。食肉丸咁啊，佢再落去咁啊，深圳啊，真係嘅啊，慳皮咧就係咁樣去深圳，係幾有型。夜晚黑着埋燈，一定更靚。我哋都走啦，我哋去三溪嗰邊食啲嘢啦，即係山姆嗰邊嚇。咁啊，聽講而家家私仲準備設場添。如果大家想嚟呢度遊玩嘅話，夏天之前啦，你揀個週末應該會熱鬧啲嘅。咁咯嚇，佢梗係俾上啦，20蚊位嚇。咁啊，但係買一啲紀念品都係唔錯嘅。你冇染到夏天曬到人乾咁啊！而家嚟啱㗎啦，非常好啊！啲着燈啊，夜晚黑同埋嗰個館啊、平台都着燈啊。我哋都翻去啦，係後邊仲有摩天輪好多嘢玩嘅。細路仔啊！仲喺度跳緊舞啊！大灣雞。先頭嗰個真係第一次咁近睇見，就喺面前行過，係突然間。其實我哋之前都想去睇，根本上冇開。根本排唔到隊。廣州塔嗰度點睇啦？同埋佢好中意快閃㗎當時。你知係會出現廣州塔啫，你唔知幾點㗎嘛。因為佢唔會話俾你知。係啊。嗱呢個場館咁大，你再多啲都 OK 㗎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廣州塔到時逼到，到時人太多唔係一件好事，係嘛？喂，呢度咁大，嚟多20倍都冇問題啊！嗰時啱先流量係最勁。嗰時仲搞緊運動會。而家嚟就最啱㗎啦，就唔會太熱啦啲天氣。係啊，都幾多人喎。啊，佢如果夏天嘅話，可能要夜晚搞多啲活動之後，中午一定冇人㗎，係嘛？開燈啦！哦，開燈啦，係啊。邊度？嗰度啦。開燈。鰻魚唔開嘅點解？係咯，鰻魚其實我哋一路等緊，想睇條鰻魚開唔開燈，可惜。係咯。上網睇相啦，唔開咯。嗰啲大灣雞又走晒翻去。我哋又翻返入黃村地鐵站啦，咁啊21號線去增城啊，好似係，我都好耐未坐過啦。4號線就翻去車陂嘅，我哋轉翻去車陂南轉5號線去三溪，因為都係喺東邊咁啊，廣州東邊嘅。我坐翻，係啊，坐翻5號線啊。咁啊，三溪食到夠，食到飽，行埋而家家私買嘅夠啦，咁啊翻屋企咯。順便去埋3號。係。你又嚟到三溪咁咧，通常咧呢度係一個以前啊，我哋仲會嚟嗰陣咧，就當名詞咧就係宜家家私嘅嚇。我哋好少去番禺嗰間，通常都係會嚟呢間。通常我哋去廣州嘅東邊咧，通常都係為咗呢件事嘅以前。因為佢仲係 BB 嗰陣咧，經常嚟嘅。咁幾開心啊喺呢度。然之後早排咧就話宜家家私會撤離中國市場，哇！搞到大家都急急忙忙去宜家家私買下食下咁咯，係嘛？用晒啲積分咁樣，其實後尾先知道其實原來唔係嘅，至少呢間唔係咯。
以前呢個商場咧就唔係好旺嘅，好多人嚟到呢度咧就淨係為咗去宜家家私嘅啫，喺呢邊入。咁後來咧就因為有地鐵啦、線路越嚟越多啊，各種原因咧，又有山姆咧，咁啊呢個商場就越嚟越旺。樓上咧仲有好多餐廳。不過今日咧我哋重點咧係宜家家私，唔係買家私，係去食嘢。我哋好耐未食過啦，行下先啊！超級多人，我先頭都唔記得咗，其實係喺2樓嘅餐廳係。原來呢度仲有壽司郎排都排成咁樣啊！哇！呢度附近打工仔過嚟，哇！我哋去食肉丸啦，希望啲人嚟晒呢度排隊，唔好去食肉丸啦。哇！如果喺廣州咧，想食啲平價嘅西餐咧，嚟呢度咯嚇。就唔知喺邊度。係要兜過去㗎，佢有個通道過去㗎。廚具啊嗰啲，呢度買嗰啲掛鈎啊特別平㗎。因為冇人睇嚟㗎。係啊，佢啲嘢又平㗎嘛。係啊，唔好執晒啊。千祈唔好啊！嗰啲杯啊嗰啲啊好抵買啊，嗰啲書包嗰啲係啊。邊就係餐廳咯。如果去到聖誕節咧，佢哋仲會有自助餐。不過今日唔係聖誕節啦，有飲咖啡添，要買朱古力。係咯，再冇嚟過，原來唔算太多人㗎。咁我哋去攞餐，呢度攞餐係好開心嘅一件事情嚟嘅。你係先去攞個盤先咯，啲芝士蛋糕好好食嘅，呢個係新嘅喎。仲有個細漢堡包添，呢個又係新嘅。又係芝士蛋糕係嘛？呢啲係咪 Tiramisu？又或者下邊仲有呢啲卷咯。唉，呢個好食啊！呢個要攞一個，係攞一個。揀緊朱古力蛋糕嘅時候，呢邊就係肉類咯，扒啦、意麵嗰啲嘅。有呢個係咩啊？個杯啊，佢係嗰個檸檬茶啊，仲有楊枝甘露添。攞嚟送個飲品係嘛？即係食咩嘢好啊？意麵就係呢個價錢咯。冇之前嗰個乜都得。唔係你不如牛扒定係咩？呢個好過啦，用呢個好過。好啊好啊好啊。冇支嘢飲。新品咧，三文魚三文魚。食平價西餐咧，我哋就嚟呢度嘅，而且佢係做得幾好喎。呢一個係沙律啊，24蚊9毫9嘅雞胸肉沙律，及配杯飲品25蚊有找啊！咧又係嚟到呢度必食嘅香草三文魚拼盤23蚊有找。佢裏邊嗰啲三文魚係煙燻過㗎，咁啊配埋啲汁咁啊，個醬汁有個檸檬，就係呢一個主食。呢個主食係羊排配時蔬，呢個係50蚊有找。咁佢係會有2件羊排嘅，同埋一啲焗過嘅蔬菜各種咯。而家家私咧，通常都會食嘅肉丸啊，呢個係12粒，呢個係24蚊嘅。咁佢又仲會有一支旗啦，同埋一啲醬汁㗎。呢個應該係蘋果蛋糕，係啦，應該係蘋果蛋糕嚟嘅。15蚊，呢一個係朱古力蛋糕，都係15蚊嘅。我再要一個白飯3蚊。即係呢度咧，係咁樣自己攞嘅。喺廣州好少餐廳會係咁㗎。然之後咧，食完咧，你係要將啲餐具推返過去嘅。咁同埋仲有咧，佢哋係會比較早出現。而家家私我講比較早出現咩咧？就係你買咗飲品咧，係飲，你哋飲到夠為止就得。同埋喺工作日咧，仲會有免費嘅咖啡飲，不過飲唔到啦，我哋嚇。哇！開始食咧，佢哋已經食緊個冷盤，我食呢個燒支啲檸檬汁落去。咁佢仲有隔離仲有醬汁㗎，下邊仲有啲蔬菜㗎，好健康呢個。咁又可以滿足到一下想食啲生嘢。當時未有咁多壽司郎嗰啲比較企理嘅日料咧，
咁啊呢度呢一個都係好受歡迎，都幾大件啦。我呢件已經係最細件嚟嘅，咁啊點少少汁咁咯。味道都冇變過，一如以往咁嘅味。我唔使食飯。喺度砌緊嗰個沙律，我試下個肉丸先啊。你要點呢個？要點呢個汁啊？頭先我排咗頭。而且今餐咧150蚊嘅，人均50隻，咁多碟喎，已經係擺唔落㗎啦，攞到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仲有半。咧食薯仔嚟嘅，咁啊要KFC 嘅。後來呢度啲薯仔咧都好好食嘅，咁啊再後咧就自己煮啊。但係你煮唔出你個汁。就係煮唔出嗰種味啊！個肉丸都幾好食，仲係以前嘅味道嚇。好耐未食過。好耐未食過。因為好耐冇過嚟呢邊。打少咗15蚊啊！哇！以前嗰個暢飲先5蚊定5蚊？而家暢飲都加咗價。8蚊。而家暢飲係8蚊。個肉丸仲係以前嘅味。如果喜歡嘅咧，腸仔都係唔錯，反而咧個牛扒就一般啲啊呢度啊，佢係 well done 全熟嘅，硬啲咯。係。就呢度嘅咁夠咯。係，但係份量就好夠嘅。腸仔啦，你可以叫腸仔啦，又或者以前仲有嗰個冬菇飯、冬菇滑雞飯都好好食嘅。咁滑雞梗係藏㗎啦嚇。嗰個最抵食。好抵食！而家醒起個女係唔食生嘅，咁啊嗰件都係我點多啲咋？個醬汁好好喎，呢個菜都好食。最初佢哋喺東站嘅，林和西嗰度啊，仲係以前嘅味道。後尾冇咗啦，就只係剩翻呢間，好遺憾。番禺都好似一間嘅嗬。得啊！番禺冇咗啦，即係廣州得翻呢間。最後今日啊。即係番禺嗰間最後今日。哇！呢間就唔執㗎嚇。我次次佢件羊扒肚都食完。我好腍啊！好腍啊，係喎，好腍喎，真係。好腍喎！個羊扒幾錢啊？50蚊。呢個抵食啊都。佢仲有啲焗南瓜。呢兩嚿都唔平啊，大佬。係啊。而家係3號可以買啲。仲有蘑菇添。咁我食埋呢個三文魚啦嚇。佢不時會推出一啲優惠嘅，譬如話會員生日送暢飲啊嗰啲咯。呢個係令人好開心嘅一個冷盤。羊扒好食。佢係好腍嘅。佢連呢個都唔放過，我中意呢邊啲汁多過呢邊啲汁。呢個可以用嚟撈飯。試下呢個。咁其實我哋就唔係話好正宗咁樣，一人一個碟咁啊，將啲嘢夾落個碟度咁樣食係咁嘅啦。用筷子啊！我左前方有哥哥用緊筷子食嘅，冇問題㗎。呢個幾好，都幾好啊。係啊，估唔到。配埋嗰個，佢仲要送一個咩嘢？仲有啊！我哋呢一輩咧認識瑞典咧，係因為足球。以前瑞典嘅女足係好勁嘅，後尾男足都好勁嘅。因為佢哋呢一輩認識瑞典咧，可能會係因為而家加斯。冰島。你去過冰島咩？未啊。咁你知唔知冰島喺邊咧？係咪喺最？好北面。喺北邊。咁如果同廣州冰島要邊？唔知喎。我哋好似有觀眾喺冰島嘅，係嘛？即係挪威。我可唔可以夾得夠？咁樣？你時間到，我食埋呢度。慢慢嘅原始啲嘅食法啊！我覺得呢個抵食。
哦，幾好喎，又唔會太酥，我好怕酥，但係又恰到好處。見到要嗯，應該德國轉機，要喺邊度轉機啊？要喺重慶轉一次，喺倫敦轉一次。哦，倫敦。但係你要有倫敦嘅簽證。嗯，接落嚟就到呢個啦，咁我食少少就夠㗎啦。呢個係蘋果。呢個係蘋果係嘛？咁上邊嗰啲粒粒係咩咧？下邊呢度都有不少氣孔嘅。攞走。好怪嘅。呢一羹啊！好怪啊！好怪。嗱，呢一羹乾淨。我都差食。我食埋朱古力，少少。你攞。朱古力蛋糕，呢個叫咩蛋糕啊？哦，巧克力扁盒扁桃仁蛋糕啊，好複雜個名。哦，呢個好過呢個。食啊！我想來叫你。呢個好過呢個，好好多添啊，仲要。不過咧，呢個甜啲，朱古力呢個，呢個冇咁甜，呢個食多啲都唔怕。朱古力咧點到即止，就係咁啊。家私係要自己執台嘅，咁啊擺埋一堆就係㗎啦嚇。不過其實咧好多中國人都唔習慣喺外邊好多都係要咁。咁啊國情唔同啦，喺外邊工資貴，哎呀。肉飯而家多到以前嗰個雞飯。嗯，仲有溫寧頓三文魚，仲有新春限定添，呢個係。就係呢個，幾好食啊！肉丸好食，呢個係8粒，仲有一整個套餐添，138蚊。咁似乎我哋先頭嗰個抵食啲。佢哋咧就開始購物啦，買假花個碟，好啊呢啲碗。好大碟啊嘛！係啊，而且幾錢啊？20蚊，再打85折。仲要打85折。哦，可以啊，真係可以啊！呢啲咁樣。係。又要個細啊？都得。嗰個碗嚟嘅，嗰個碗係食飯可以食少啲嘅。另外呢度都有啲休息區，咁係攞翻佢啲家私佈置嘅。小朋友入嚟呢度係非常之好玩嘅。呢啲係唔係咩嘢差難嘅？好多碟啊！我哋買咗。老婆係好中意買碟嘅一個人，幾好呢個幾好。活泥咧就超級多人，嚟到傍晚好舒服，好好行。以前經常嚟㗎個女細嗰陣，佢個女咧就喺度玩咯，自己玩嗰啲砌啊嗰啲嘢。咁啊，我哋喺周圍坐下玩下手機咁啊，仲有啲毛公仔，大唔少嘅。呢個唔係，因為而家家私啲嘢平啊，好容易就出手會買嘅。我食飯嗰個碗啊，先頭，仲有個波添，可以氹啲小朋友食飯咯。區域係嗰啲氹小朋友食飯啊，嗰個係便便嘅。砌完個便便就咁樣咯 ，BB 用嘅 ，BB 飲水㗎啦，或者 BB 嘅餐具啊，咁啊好叻㗎 ，BB 識得自己畢飯食喎，咁媽咪就最高興㗎啦。因為真係全部都係小朋友嗰啲喎，啲箱又係擠 BB 嗰啲嘢啦，又有攬枕啦、地氈啦，嗰個仲係濕巾啊，抹面啊可能。抹汗啊！啲小朋友有張床咯，599蚊。佢應該係未包呢啲床上品，淨係個床嘅啫。淨係個架。係，淨係個架。呢張床，你隻 B B 嗰陣都瞓過啦，不過唔係呢個牌子啫嘛。你應該唔記得嘅。但係 B B 唔係好細一個嘅咩？分咁大張嘅咩？咁佢仲要擺啲尿片喺個床尾噶嘛，因為一嚟就即刻要掹到就係尿片噶啦嘛。以為洗餐懵嘅，仲打算買呢個用嚟洗碗。實會用嘅。29蚊99，即係30啦。順便嘅，人哋啲 B B 用嚟抹 pat pat 嘅，都洗碗都得嘅。攞嚟洗碗。咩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啲小朋友見到呢個會唔會驚㗎？你嗰隻眼喎，望住你。我哋仲有條蛇。買嗰條蛇啊！條蛇喺邊咧？喺張床㗎。仲有隻狗咯，之前都買過隻狗㗎。哇，好關喎！而家係啊，而家家私
千祈唔好關我細個啊。買咗一隻衣服，嗯但係佢已經唔知去咗邊啦。係。我已經唔記得佢去咗邊啦。小朋友中意玩呢啲嘢，佢會認到嗰啲公仔同埋開發佢啲想像力噶嘛。佢會諗長頸鹿同佢傾偈喎，咁啊到時一見到真嗰個長頸鹿就會認得到，咁佢就好開心嘅。但係都唔夠我嗰日買隻猩猩啊！新年禮物啊，遲啲會見啲侄女嘅啦，要唔要買一個？不過要買都唔買猩猩啦。琪琪嗰隻。哦，呢只貓定老虎啊？貓嚟嘅真係。無論你咩年紀咧，喺而家家私咧都可以揾到佢哋開心嘅地方嘅。我哋啊中意食啦，買下啲刷啊小家具啦，咁啊姐姐就可以買下啲日用品啊，咁啊幻想下以後嘅生活喎，同個男朋友、小朋友啊買條蛇翻屋企嚇下馬爺啦，都得㗎。所以咧，而家家私真係唔好冇咗啊，千祈唔好啊！嗰邊咧就係壽司樂，仲喺度排緊隊。犀利嘅咧嚇，有大電梯，好似仲大過山姆個電梯。呢度呢個商圈越嚟越旺咧，咁啊所以山姆啊都嚟咗呢度。應該喺廣州山姆第一間店喺呢度，係咪咧？定係番禺？哦，番禺嘅應該係。咁所以呢度就會越嚟越旺咯。買咩？買鉸剪啊！買把鉸剪，3蚊嘅。有幾多人真係入嚟買嘢就唔係為咗食嘅咧？都有人係淨係為咗食而入嚟而家家私。可能因為租金太貴咩？唔知啊，都係一樓。咁啊，而家家私好多面前呢啲香包賣㗎，咁擺喺屋企會香啲咯。唔貴啊，5蚊9毫9，即係6蚊啦。又買碗，啲顏色又唔同啦，又可以買個第款啦。但係呢隻就大隻啲。嗰隻大隻好多，要佢大嘅咧。刷啊，呢個刷係我哋想買嘅東西。呢個係2蚊嘅，洗碗咧特別好嘅。仲有呢啲保鮮袋又好用，15蚊。起身都會袋住一個，大家估下用嚟裝咩嘅？你哋一定估唔到嘅，個先得意啊！其實我諗咗好耐，係真係有冇乜需求嘅咧？佢係掃到幾多地方？咁細個，呢個咧似去嗰啲水療咧，咁你係要拎住自己嗰啲手機啊各種噶嘛？呢個箱係啱啱好嘅。大埔啊，屋企咧都有一個啊，專門攞嚟煮即食麵嘅，特別好用嘅。早排跌爛咗個蓋嘅，其實係可以再喺度淨係配翻個蓋都得㗎。好多煲咯，249蒸嘢嘅我估，係咪咧？哇！仲有溫度計嘅喎。哇！唔高喎。係咯，學幾多品種，你可以煮到幾多餐飯？呢個係知唔知你係煮咩㗎？薯仔泥啊嘛。啊，佢識啊，因為佢做過木嘅飯殼啦，下邊係湯殼啦。嗰個會唔會係嚟處理意麵嘅咧？我覺得唔係嘅。呢個最下邊嗰個。唔知。冇錯，佢上邊係寫住意大利麵餐具。咁但係點用咧？好難諗喎。不過呢度咧，佢有教點樣用每一樣嘅廚具啊。好似呢個係即係換得過啊！爛啊嗰個。係全部都呢個好嘛？鋁製嘅，成個都有不黏塗層嘅。不過其實都可以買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煎嘢啊，或者要夾起一啲嘢咧，都用得着嘅。不過呢個細嗰啲咯，呢個細嗰啲，我喺度揀緊個煲，睇到唔走啊！大嘅細嘅，你係想像到點樣煮飯？唔係啊，入嗰個壞咗嘛。係啊，煮乜嘢淨係壞咗個蓋啫，佢就打算買5個煲翻去。唔係要換嘅，嗰個係要換㗎啦。用咗，我未同你結婚嗰陣已經用㗎啦。係咧，到而家先爛，咁啊係時候換㗎啦。哦，佢攞咗呢個
烤餅乾。熱嘅時候咧，你冇可能攞個手拎嘅就。咁但係嗰個鉗會唔會膠，會唔會溶㗎？會吧。你睇下嗰啲字喎，但係後邊英文嚟喎，咪英文都好啦，荷蘭文啊。乜文都有啊。哦，有牛肉火鍋必備。不過呢個深嗰啲。我行咗好耐，樣樣都想睇下，因為佢好得意啊！我睇完咧，一睇個價錢，哎呀唔貴喎，咁佢就想買㗎啦，忍住叫佢個女話要翻屋企啊，做功課今晚要，仲要做功課咩？唔係放假㗎咩？要咗睇枕頭，不過其實我都想睇嘅，我嗰個枕頭咧唔係好滿意，佢又揀啱咗啦。不過呢度唔平啊，啲枕頭399啊！太貴啦，太貴啦！到依家咧，佢就開始怨我冇開車啦，冇計係咪？呢隻好浸啊！嗰啲係羽絨。羽絨啊！啊，呢啲好啊！呢隻就係酒店嗰啲嚟。係啊，299呢個好啊！呢個買過啦。呢個唔得，呢個好啊！你知啦，個枕頭好緊要噶嘛。買嗰個，你攬翻佢。我唔攬，我過幾日嚟買或者上網買好過，唔攬翻去。你記住呢個名係嘅。最憎呢。係啊，最憎呢種，晾腳都嫌佢痛啊！準備出嚟，仲喺度兜緊。呢啲唔買，因為時間有限啊。如果朝頭早嚟，我會慢慢行。係會慢慢行，可能會行一日嘅會。行到攰啊，出到外邊小食又可以食個腸仔包，嗰腸仔包好抵食嘅。雪糕食唔食啊？係最抵嘅。以前牡丹樓都仲有1蚊雪糕，呢度好似係2蚊做緊，但好大個嘅。仲埋個腸仔包又係嗰條腸仔好誇張，都食唔落啦已經。腸仔包、汽水加個雪糕都抵食啊！仲有啊？冇㗎咯，呢個係，過埋蠟燭差唔多㗎。仲賣花㗎咯，跟住賣相架賣花，賣完花就差唔多㗎。係啊，原來仲有賣燈嘅。真係乜都有㗎。什麼都有。仲要買埋個煲翻去先。開估啦，係1蚊一個雪糕。離譜啊！太離譜啦！太離譜啦，實在。不過食唔落，走啦。太飽啦。哦，食雪糕啊要。牛油果雪糕啊，滿載而歸啊嚇！今日冇揸車就係咁煩嘅。同埋個商場好旺啊，都唔講啦。以前都好似係賣蘋果㗎，代理商咯。哇，咁鬼多人嘅，又嚟啊，行下家私店啊，買下呢啲盲盒啊咁咯，真開心。至於我哋咧，因為有地鐵啦，好近啊，咁啊坐地鐵翻屋企。下集見啦，拜拜！我哋嚟到坐地鐵啦。以前咧淨係漁珠總站啊，而家一路去到黃埔新港，咁啊遲啲去，據說仲會去到東莞啊。5號線連東莞啊，真西飛嚟啦。插到落去收邊城市。係。差唔多喺香港。係。